係喬仔。我哋而家呢，就同呢個公公婆婆同埋阿聰一齊呢，就揸車去緊呢一個嘅星野度假村，因為呢，公公呢，過多幾日呢，佢就會返香港噶啦，咁所以呢，就諗住趁公公返香港之前呢，就一齊去到一個小旅行先。而家佢哋就喺便利店度買緊早餐，跟住呢，轉個頭呢，就會揸車去呢個嘅星野度假村噶啦。出發 ，Let's go！ 呢個我加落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已經嚟到呢個星野度假村咯，可以見到我哋後面呢兩個塔咧，其中一個應該就係我哋今日住嘅酒店嚟㗎，又或者可能係後面嗰兩座先係。有獎估定話咩食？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嚟到停車場咧，就準備去咗食午餐先啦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其實係有少少回憶嘅感覺，因為我哋第一次嚟咧，已經係講緊起碼4、5、6年前以上嘅事嘅。咁嗰陣晴晴又更加唔喺度啦。咦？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咧，等埋公公咧，然後咧就會去食我哋嘅午餐啦。而家去咗呢個 Hotaru Street 度食嘢先。啲人喺度滑緊雪啊！旁邊係滑雪，我哋就喺度食嘢。咁我哋而家最後咧就決定入咗呢間食西餐啊、漢堡扒、鋸扒嘅餐廳，因為最少人等同埋個位比較大啲啦。其他餐廳都要等好耐。點知道自己要帶呢個人？佢攞定係係啊，佢自己攞定呢嚿餐。打尿震啊！屙尿啊你！啱啊！係啊。你婆婆，你食啦，食啦，食啦，食啦。呢個嘴仔咧？呢有嘢食佢就安定咗啦。係啊，一定要有嘢食啊！咁我哋最後咧就叫咗一個牛肉啦、鴨肉啦，仲有一個鹿肉啊，咁啊配埋飯同埋湯。咁食完嘢之後，第一站咧就係嚟到一個 Outdoor Centre，就諗住咧帶晴晴嚟玩下。可以見到咧，呢度係冬天啦，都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可以參加。咁我哋出到嚟戶外咧，就見到有得玩呢個雪上電單車咁樣嘅嘢啦。跟住咧，隔離呢度咧就可以上雪兜，咁我哋一陣間都會同晴晴玩嘅。然後後面咧就有得騎馬體驗啊！咁我哋而家就入咗一間類似 cafe 咁樣嘅小店嗰度咧，就坐低休息下啦。咁你有咩啊？嘉橋咧？你有咩啊？就係得佢買咗啫。係嘛？你咧？咖啡啊？你要叫翻爸爸同公公婆婆過嚟係咪啊？叫咗一個焦糖瑪奇朵同埋一個 cheesecake。咁我哋之後咧就叫咗呢個旋轉香腸同埋一個好多配料嘅一個薯片咧。咩嚟講？咁我哋而家就已經 check in 咗酒店啦，3點鐘，咁又要入嚟俾大家睇下啦。首先就有3張單人床喺度，咁然後隔離咧就有個好大嘅窗可以望到出邊嘅雪景咧，係超大雪。跟住咧有個可以休息嘅地方啦，然後旁邊咧就有2張單人床喺度啦。咁我哋咧其實係前日先至決定要過嚟住一晚咧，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係好臨急臨忙先至 book，咁所以我諗可能就係咁樣咧，我哋個房都係比較低啲。好貼心喎，佢有暖包。好舒服啊！你想帶媽媽去邊度啊？去邊度啊？今次我哋入住嘅咧係 Tomamu Tower One 嘅5人房型啦，咁價錢就係71,600 yen，已經係度假村入邊啊最平嘅一個房型嚟噶啦。咁但係我認為咧都係偏貴嘅，因為整體嘅感覺咧真係比較殘舊。但係又咁講，因為嚟星野度假村啊，主要都係想享用佢嘅即係度假村入邊嘅設施啦，滑雪啊、游水啊、觀光啊、打卡啊、食玩買，全部都可以喺晒入邊進行嘅。咁簡單嚟講咧，就係冇其他選擇。咁唔知道有獨立桑拿房啦，貴1倍嘅房型咧，質素會唔會好好多？咁都希望將來咧有機會可以試下嘅。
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緊呢個森林餐廳嗰度咧，準備食我哋嘅晚餐。因為佢5點鐘咧就開始入場，然後就冇得預約啦，咁所以就要早啲過去。雖然我哋頭先已經食咗啲嘢，唔係太肚餓，但係因為驚一陣間咧會好多人，咁所以就早啲過嚟餐廳度食咗飯先。咁我哋咧終於到啦，行咗好遠嘅路，呢度就係入口咯。好彩我哋早到咧，所以好似好多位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森林餐廳嘅，係我哋第2次嚟到呢度啊。咁我哋而家就出去睇下有啲咩好嘢食先。首先一嚟到就見到一個飲品吧，啤酒就要加錢嘅，然後普通嘢飲啊、汽水啊嗰啲就免費嘅。我想食披薩一陣間。跟住有啲雪糕，北海道牛乳嘅雪糕可以食。呢度仲有呢個窯烤披薩可以食啊，好迷你嘅 size。最人氣嘅就應該係呢個食牛肉嘅 corner， 咁我哋就係90分鐘限時嘅。不過其實而家都唔係話太肚餓咧，我哋可以慢慢食。突然間醒咗嘅，啱啱醒咗個晴晴。 Hello 公公啊 ，Hello 公公。我哋測試一下，而家阿聰咧行遠咗去攞嘢食，睇下晴晴會唔會尖叫。轉頭翻嚟啦！原來真係會尖叫㗎，好大聲啊！哇！啲食翻嚟。好嘢先，好開心㗎。係啊，哦，有嘢食嘅扭抱啊！冇嘢食嘅過橋抽板。咁我哋啱啱咧就已經食完呢個森林餐廳咧，就準備咧去水之教堂同埋呢個冰嘅村落嗰度咧去打卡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冰嘅村落嗰度，我哋之前都嚟過，好有印象。記得入邊好似係啦，有啲冰嘅凳咁樣可以坐。哇！真係冰嚟嘅喎！凍唔凍啊？快啲啊！快啲啊！耶！包咗個場啊！呢個場我睇嘅。喺冰屋度練習行路。慢慢行，係嘅。哎呀，慢慢起身，起身，起身係喎，起身。有片有真相。哎呀，爸爸你好嘈啦！好犀利，好犀利，好得意啊！踢開，係你呀！哇！唔係好似嘅兩個，喺個上半身一模一樣。好似啊！哎呀！嚟到第2日嘅朝早呢，我哋就冇去到森林餐廳，而選擇啦試下呢一間 Buffet Dining Hall。咁因為喺網上咧見到有人分享呢，呢度嘅早餐咧係更加吸引，咁所以咧就決定嚟試一試啦。咁總結而言呢，菜式選擇係多嘅，味道亦都唔差，不過景色咧就冇森林餐廳咧咁靚。依家食完早餐，跟住翻去 check out。推過嚟俾媽媽晴晴。哎呀，卡清卡清，哇！應該都咪我哋間房望落嚟嗰度咯。又係媽媽，哎呀！
咁我哋頭先呢，就食完好正嘅自助早餐之後呢，就嚟到呢度坐纜車上去嗰個睇雲海嘅平台度，然後等12點呢，就會去浸嗰個溫泉同埋去嗰個暖水泳池嗰度呢，同晴晴玩水啦。我而家攞翻酒店俾我哋幾個坐纜車嘅飛呢，就準備搭纜車上去個雲海平台啦。我哋互拍啊！我哋你拍我，我拍你。我哋而家上咗纜車咯。Hello，好嘅。你望下，啊，哥啦！哎呦！我哋嚟到呢個啦，哇！喂，呢個係咪？好靚嘅地標。呢個環嘅展望台啊！我想講咧，我哋好耐之前嚟嘅時候咧，嗰陣時已經有講話，如果有一日可以帶爹哋媽咪嚟就好啦。我哋而家帶咗爹哋媽咪嚟嘅。仲有晴晴咧。咁去得雲海平台啦，大家一定會嚟埋呢間雲咖啡。咁因為咧，呢一度有啲雲造型嘅餐飲啦，可以俾大家打卡。晴晴而家換咗好靚嘅泳衣喎，啲哎呀！好靚。黃色好襯你嘅。咁我哋頭先咧就去完呢個星野度假村咧，跟住就揸咗個半鐘左右咧嚟到千歲嘅一間都幾出名下，大家可能都有食過嘅連鎖燒肉店，就係叫做德壽啦。我哋之前咧其實係喺白石區咧食過一次嘅啫，不過嗰陣咧就冇拍片同大家分享啦。而今次咧就打算咧就同大家一齊去食下咁樣嘅。晴晴係已經玩到攰晒，佢係由我哋上車到而家到咗終點咧都仲瞓緊。睇嚟今次旅程佢係玩得最攰嘅一個。最盡興嘅一個人咧，佢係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落車先啦。正啊！有冇？咁德壽呢間餐廳呢，其實本來都有計劃呢，特登拍片介紹俾大家。咁不過我哋食完一次之後呢，就一致認為呢係唔值得推介。德壽呢係喺北海道嘅連鎖燒肉店啦，咁分店呢多達20間，而賣點呢就係 CP 值高啦，價錢平啦。但係我哋今次一入到店呢，就已經心知不妙。第一，佢抽風系統呢係極差，係可以用烏煙瘴氣呢去形容。呢一點呢最遠呢真係完勝，食完之後呢都唔會有全新嘅燒肉味。而老實講，價錢呢亦都唔係話差太遠。第二點呢就係服務質素差，簡單講呢就係唔太有禮貌。第三就係個環境比較污糟，基本上一坐低呢就感覺到台啊凳呢都係油淋淋嘅。第四就係食物質素一般啦，不過不失。但如果以相同價錢嚟講呢，之前介紹過俾大家嘅木歌園啦、博古井呢係完勝嘅，仲要有埋獨立嘅課室添。咁可能係唔同嘅分店有唔同嘅質素啦，但係經歷過白石店、千歲店之後呢，其實兩間嘅感覺呢都係一樣咁差。咁當然啦，唔排除我哋之後呢會去其他嘅分店再試多次嘅。但真係認為呢，如果大家係嚟旅行嘅話呢，就唔需要特登去試咯，以免浪費咗一餐。咁轉眼間啦，旅程就完結啦。唔經唔覺咧，喬巴都喺札幌啦，生活咗1個半月啦。時間實在真係過得好快。咁不過我哋好快咧就會再見面，因為我哋其實係有計劃咧嚟緊會返香港嘅。咁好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到此為止啦。我哋咧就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香港見。好啦，你
落機把聲啊，報平安啊！佢點解又要？你又要？